一路以嚟咧，好多朋友仔都介紹呢間 Smuggler's 俾 K 生 K 太噶啦。終於趁住 K 生阿媽生日咧，我哋有藉口去啦。唔加錢嘅情況下，食晒出邊睇會唔會飽？呢度 official size 寫得好唔清楚，所以我望完再同大家講。第一樣嘢攞咩好咧？我哋嘅無從入手啊！或者一片，大家都咁識食啦，第一樣嘢攞咗呢個。因為咁啱冇人排隊啊，所以要攞佢先。我想要奄列多啲。我反傳統，我繼續食正常早餐。個 scrambled egg 雖然擺喺個自助餐盤度，但係佢係滑嘅。哦，睇唔佢係出。我喺哈加利食過最滑嘅 scrambled egg 嘅。咁犀利。係嘅，以呢度計佢係滑㗎。終於唔係蛋皮啊！咁我哋都暫時覺得呢間餐廳咧，有啲老間係啲位啊，因為原先咧佢安排我哋第一張台咧係角落位啦，咁但係佢啲凳咧全部都好大張，基本上咧你係要跳入去咧你先會坐到，係啦，即係你唔褪都褪唔到出嚟，因為全部凳咧就褪出嚟坐都得，再移翻入去，咁所以我哋就轉咗第二個位，咁但係第二個位咧你見到啦。會曬黑嘅呢個位，一光一暗。係啊，佢個煙肉都好食喎，脆喎，高質。係咪啊？個炒蛋同煙肉都係。咁你仲有個 Benedict，Benny，等等，有喎，不過唔係好流，還好，可以再水啲。隻蛋好紅喎，呢度嘅蛋點解唔紅？好靚。要問佢喺邊度買蛋？佢呢個 Benedict 有荷蘭汁漏啲啊，好結好流啊！呢個荷蘭汁，蛋黃牛油再加檸檬汁。我覺得個荷蘭汁咧，直情係好似落咗 cream， 喂，落咗芝士啊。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好流啊！好厚身啊，真係。幼嘅腸，粗嘅腸呢個係。粗呢隻好食過幼嗰隻。咁你原本喺官網，你覺得好匹數嘅位係乜嘢咧？佢淨係寫 palm 係任食咯。哦。同埋佢寫 order to make 嘅 omelet， 我以為佢唔係一個 omelet section。哦，就以為係點先嚟咁樣。咁啊，但係事實唔係啊，出邊擺晒喺度，其實係冇嘢要 order 咁滯啊。omelet 你咪同佢講要乜咯。跟住佢就會嗌你你轉頭嚟啦，佢認得你個樣噶啦。正話出到去有件小插曲就係、我問staff 係咪我噶啦，跟住嗰時奄列係拉緊成10人喺度嘅，跟住嗰個企喺度嗰個叔叔，我噶，唔係即係佢用英文講啦，係我噶，跟住 staff 就修正佢唔係你嘅，係我，咁啊有度唔好啊，變咗即係佢冇應該係正常，可能派個太仔俾你。咁你埋去攞，咁啊唔會有爭拗啦。佢個 time slot 咧 weekend brunch 係由10點至到2點㗎。咁如果喺香港，你會覺得即係10點至2點4個鐘啦。但係唔係㗎，佢其實咧你要用餐時間係90分鐘㗎啫。佢唔寫出嚟㗎。咁你點知佢90分鐘？我去 book 台嗰個 website 度先知咋。哦。跟住我試過喺Facebook 啊 IG 度睇佢啲 po 我都唔睇噶，但係總之就係佢寫係10點至到2點，跟住咧你去 book 台嗰個 website 度見到佢個 dining time 係90 minutes，咁啊我覺得好唔清楚。老實講，你寫明90分鐘用餐時間啊。好啦，咁我食咗個奄列先，奄列就係即點即製嘅。但係佢呢個係蛋皮咯。係啦，佢呢個係蛋皮啦。我就要咗 ham and cheese 同 mushroom。但係可惜佢呢個係一個蛋皮。而且個芝士冇乜煎到軟腍啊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排緊隊。係 sorry。太忙，個蛋熟咗已經好好。佢嘅蛋皮嘅程度咧，係香港茶餐廳嗰個火腿奄列。我形容得好好啊！好薄。係啊，好薄。佢唔似嗰啲泰國早餐咁咧，佢會搖下捲咩嘅。我呢個 mix 咧攞翻嚟之後，我覺得有啲怪。又甜又鹹咯。同埋咧個熱香餅係會索晒全部糖漿。你冇搽油啊？係啊，點解可能喺出邊搽油啊？我見佢有 pancake 咧，都齊晒啲汁啊，嗰啲可以揀。估唔到佢嘅薯仔又幾好食喎，係做到外脆內軟嘅
咁但係咧個熱香餅咧就唔好啦，因為佢冇發起啦，好實啦，同埋個糖漿佢冇用到金絲。個太陽越嚟越低，真係好晒。開心大發現啊！呢個世界除咗攀越之外咧，原來佢仲有嚿牛腩，所以一陣可以試埋個牛腩。咁犀利！係。我頭先見檔口已經多人多到咧，佢要出多一個 serve 出嚟，終於咯，佢要出多一個 serve 出嚟先至得。你自己講係有嘅，其實咧大家睇下我呢塊，唔知見唔見到，係厚過剛才攞嗰啲嘅。你只要同佢講你想要厚啲，佢就會俾厚啲。你切咗一個1cm 厚啊，味道非常好㗎啦，喺呢度嚟講就係。係，個汁咧有啲鹹，我覺得可以再生啲咯。呢個我見到靚嘅，都係 juicy 嘅。Yosh pudding 我好似未試過自己攞一嚿翻嚟嘅，從來佢係咁脆㗎。以前文華都係一嚿㗎，但係我冇攞㗎。哦係，我有攞㗎。佢係咪都係咁脆㗎？脆到會粉碎。唔係，我記得入邊係會有少少伊韌味㗎嘛。係。overcook 咗，一切就會粉碎咗。好直接俾我比拼啊！之前食過 cat 啊嘛。佢呢個係好過 cat 嘅，呢個味係香啲。係我唯獨試過得有少少熟咗少少啊。嗯，好，呢個就係牛腩。牛腩望落去都冇咁肥喎。係啊，同我哋咧自己買翻屋企一大餅嗰啲咧，個肥度其實都相差幾遠。呢個瘦好多。呢間係1點鐘，我哋入座時間坐咗大概9個字。係。但係咧出邊咧啲嘢咧，我諗啊50% 急咗。甜品咧，我當然係講。概括一句就冧檔啊！無論係佢切嘢煮奄列嗰個位啦，同埋熟食啦，同埋甜品啦，沙律我唔知沙律 K 下有冇影到，都冇晒，我都想攞。菜冇晒咯，啲配料係咯，係啦。Okay。呢邊廚師好忙碌啊，佢要處理肉啦，同埋炒蛋奄列。其實佢係咁，頭先我見佢有 refill， 不停喺度 refill 嗰啲egg benedict 啦。跟住之後仲有薯仔啊、腸仔嗰啲，佢有 review 嘅係。哇，咁慢嘅，牛腩。pan rib 型好多喎。係。牛腩好硬啊。係啊，好硬啊，好容易起沙咯。我幫你試咗副啊，你食 pan rib 唔好食牛腩。其實佢點解明佢講緊自己係出 pan rib，但係無上擺嚿牛腩出嚟引你哋嘅？我咪話佢嗰個 menu 唔清楚咯 ，menu 淨係講 pan rib 啫嘛，冇講牛腩。其實就算佢旁邊自己個牌咧，都係話 pan rib 嘅啫。咁啊，記住啊，集中食 pan rib。呢個顧客嗰個 mix 係比例好正常，我見到有香港人啊，亦都好多外國人，就唔會偏向於好多本地人。係啦，同埋好多個區域喎，咁又暗啲，出面有光啲。係。我想去光啲。唔好意思，光啲嗰啲係大啲嘅台，佢唔俾你。我試下呢一個熱情果，熱唔熱情啊？又 OK 喎。冇啦，咩形容詞啊？又 OK 啊，乜都正啊，乜都靚啊，跟住就唔形容唔得。唔係，我喺度諗緊，因為咧我初時諗，我好驚佢係好甜嗰啲啦。佢唔係喎，因為好多時咧整熱情果佢都會搞到好甜啦，佢係酸嘅喎，所以我係覺得佢 OK 咯。熱情果唔係真係酸嘅。本身熱情果係酸嘅，但係熱情果嘅甜品好多時佢都係搞到好甜咯。呢個我真係唔知係咩嚟。咁樣一杯嘅甜品，好多人驚，好多人驚。係啊，我唔中意嗰啲味，佢鹹鹹地啦，跟住再有好多嗰個佢唔係肉桂，係應該係豆蔻，係啊，唔知咯都係。vanilla 豆蔻啊 eggnog， 所以應該係嗰個蛋酒。有冇酒味啊？冇，但係即係 I mean 我形容係似嗰一隻啫。
卡都 OK 喎。佢啲甜品唔差喎。係啊，佢唔係好甜添嘛。係嘛？佢唯一唔好係呢個卡陽位。下次你揀入邊啦。決定褪開啦。好曬啊，大佬！今日其實半滿到啦，呢邊嗰兩三個廳好多人，裏邊就得一兩台，裏邊仲有成攤喺度嘅。哦，我睇。裏面整到爆，裏邊再有吧台嘅，再有多個火爐，所以叫做半滿啦。咁啊，我其實如果晏晝嚟講嗰日，係啊，其實我2日之前 book 佢都冇話冇位，應該就唔會好爆。咁所以其實戚起條筋可以 walk in，係啊，應該係。但係我頭先見到應該有人係 walk in 咧，就同佢講，我淨係可以安排到一啲小嘅台俾佢咯。咁都係 book 位啦。係啊，中間路口嗰啲位咯。OK。係啦。但係冇搶食嘅情況，係有做唔切嘅情況。同埋我發現咗一樣嘢啊！頭先咧我喺度排隊攞 Prime Rib 嘅時候咧，咁啊 chef 咧係唔見咗嘅，可能佢 lateral break 唔知，佢其實應該冧咗檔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傻傻地，因為自己繼續喺度企啦。咁但係本地嘅人咧就係會去揾服務員叫翻個 chef 出嚟咯。果然係文化大不同。同點菜唔同，你點菜就唔好叫佢埋嚟。係啦。但係你食 all you can eat 就嗌埋嚟先。係啦，但係我就自己企喺度傻傻地喺度等咯。又係有呢個香港人對甜品最崇高嘅致敬，因為甜品唔係好甜。佢全部都係。佢全部都係。佢全部都係，絕對係。全部都入得口嘅，又唔會甜到揦住個口嗰啲，同埋杯咖啡。哦，入面有冇？係啦 ，menu 上面冇講到有咖啡有果汁都冇講到，咁牛肉汁煮。佢個味係有少少似汁咯，鹹到傻到咗啊！喂，係汁嚟嘅。你寫咩啊？冇睇清楚啊！Bean soup，仲要係招牌嘅，佢落咗自己個名。菜就都係正常嘢啦，係咪？少少黃咯，有啲燶咗。佢好咧，啲沙律夠凍，蛋糕都夠凍。係。蛋糕夠凍。同埋脆啊，個 part 底都。係啊，真係好新鮮。佢唔係嗰啲好大堆頭40-50件擺喺度嗰隻，10件8件擺喺度嗰啲嘢。咁即係純粹係因為我中段嘅時間，佢哋真係爆冧嗰檔，所以俾我影到佢哋係吉咗嘅情況。好彩佢哋好快就 refill 翻。我估唔到喺餐廳入邊都可以黑到咁，但係又可以光到咁。係啊，爆光啊！咁啊，所以畫面就冇咁好睇啦，唔好意思先。係，但係嘢食方面咧係 OK 嘅。關七指數我有5粒星㗎呢個。咁高啊？可能4粒星咯，對我嚟講。我計埋有錢啦，因為始終都係40蚊一個人頭啫嘛。咁以 brunch 嚟計，其實佢係貴㗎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朝頭早咁早食咁貴，咁夜晚食咩好啊？夜晚唔食㗎啦，捱麵包㗎啦。極力推薦大家嚟試一試。如果係啲咩節日嗰啲，我就唔知啦，唔敢包，可能會爆場爆到冧晒檔。呢個係我唯一一個會concern佢嘅問題，因為攞嘢食嗰啲位咧唔算好大嘅，係喎，份量咧係細嘅。如果佢得一個位去攞嘢食嘅話咧，佢應付唔到成間食店嘅客。哦，絕對係。呢個係咁，因為今日半滿啫嘛，半滿都少冧啦。咁就如果係全滿嘅話，我唔知啦，有冇人試過即係喺聖誕節嗰時去嗰啲 weekend brunch 係唔係會有2個 counter 去俾人攞嘢食？真係唔知。係啊，不過質素 OK 啊，好啊。我仲食緊啊，乖半拍，我先未食飽，仲有10分鐘完啦。90分鐘都係一個問題咯。90分鐘絕對係一個問題啊！以前香港人一食個 brunch 4個鐘㗎嘛，3-4個鐘㗎嘛，有啲2個鐘咯。咁但係最少都2個鐘咯，就唔會90分鐘。中意呢條片嘅觀眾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上先睇，更加可以用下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支持下我哋。我哋下集見。